聽講一條賣到幾百蚊，被稱為水中軟黃金嘅鰻魚，真係咁好行情咩？今日揾到個養鰻魚嘅路邊，實地去了解下。一條鰻魚要養幾長時間先上市？ 1年就得，2年就得，3年又得。你攞翻嚟有幾大條咧？好似筷子咁大條，養3年就幾斤重啦？3至4斤重。咁啲魚苗貴唔貴？都係10蚊一條。養鰻魚最難嘅地方係咩咧？都係水啫，因為佢係冇鱗魚嘛，好容易爛身就知道啲味。咁爛咗身之後好難處理嘛。係啊。咁水溫咧？太過凍佢又唔入嘅。你呢個總共養咗幾多面積啊？10零畝咯，2頭。養咗幾多條啊？4萬零條。咁天凍呢啲都唔使蓋棚行鵝？係通都唔蓋，凍嘅時間唔都要。咁你而家目前一日餵幾次咧？2餐，早餐同埋晚餐。咁鰻魚其實佢中意食咩？鰻魚都用飼料咯，粉料啊，即係咁。自己有冇啲獨門秘方？有咩秘方都係咁上下嘅。唔講啊，老闆啊。就啲攞嚟餵，係啦。跟住咧你就翻房間攞翻啲配方料出嚟，係咪？好似水泥咁樣啊！哇，好香喎！咩料嚟㗎？都係魚粉。要加啲咩調味料落啊？啲魚油。魚油落去㗎，係啊。哦，其實佢都係即係中意食啲咩腥嗰啲味道啲嘢係嘛？難怪我哋平時間食個鰻魚嗬，啲油脂啊，係嘛，啲膠質啊，係啊，幾咁強，原來係一直食開高蛋白嘅，即係2鰻條就一餐就餵1包料就得啦。條稿嗰餐餵到3包。呢啲料貴唔貴啊？300零一包啦。哦，餵鰻魚都成千幾蚊一日，係食唔食？你知唔知呢餐你搞咗幾錢去啊？5蚊幾6蚊都有啊，個嚿嘢。得扒你。呢個品種屬於咩品種啊？翠鰻。哇，都好大條咯喎，已經養咗幾耐啦？1年。老表就話咧，呢啲魚咧係未上得市嘅，因為佢係白身。交往即係上市嗰陣。你哋成本你高唔高咧？我哋成本都高，咬大擔少少喎，咬唔晒咁揼出嚟咁就會成本高過好多。鰻魚你賣去邊咧？都係順德啲人上嚟手嘅啫。你覺得養鰻魚個產值 O 唔 O K？時間長，要養到2-3年前咁有價錢。最高峰嘅時候賣到幾多斤？好似14萬幾喎，即係70-80蚊1斤。咁預計養幾耐啊？6月份都要7一檔。你如果養喺魚嘅情況底下咧，你而家賣幾錢？而家個市價好似係去到紅馬孖登島。即係如果係養煙仔咁攞翻嚟10蚊雞，養1年嘅時候咧就賣40蚊，滿唔滿意啊？呢個價錢？呢個價錢梗係唔滿意啦，4-5萬蚊都要蝕本，咪幾貴？6-7萬咁得未啊？唔係蝕㗎啦，係啦。今日聽完老表講養鰻魚，其實錢真係唔係咁好揾嘅。做三農投資，唔好話人哋話乜你又話乜。而家仲想睇咩三農項目？話俾我知，實地帶大家了解下。